反而令我最深刻嘅咧就係、有一日某一日咧，老師同我哋上過一堂嘅道德課。因為大家都可能知道啦，方科嗰啲因為應付會考啦，測驗咧會比較多啦，咁樣可能有陣時會比較失意，或者有陣時會比較高分啦。有一次我可能一時失手，所以好唔係咁開心失望嗰陣時咧，突然間老師同我哋講過呢番話咯，就話一開始成功嘅人咧，唔係最值得尊敬嘅人，反而係屢戰屢敗，但係依然屢敗屢戰，永不放棄咧，嗰啲咧先至係真正值得我哋尊敬嘅人。因為我聽咗呢度啦，假如我嗰陣時因為情緒低落啦，假如再聽佢嗰啲學術咧，我已經冇乜興趣聽啦。但係反而聽佢嗰啲講過嘅道呢啲感覺咧，令我好震撼，令我即刻重燃起心中嗰條鬥火，令我咁深刻咧。因為發現咧，我覺得啦，其實咧，我哋學校學好多嘢咧，即係知識啊，就未必可以喺出嚟社會學以致用嘅，反而學呢啲人生道理咧，會令我哋畢生受用咯。咁對我嚟講，呢一年入面最令我難忘嘅學習地方咧，就喺同學之間咧喺知識平台上面作出嚟討論啦。咁由於喺技術層面嚟講咧，我發覺咧，我經過咗咧多番嘅討論之後咧，我哋打字出到咧係神速地咁樣快嘅。咁其次咧，咁喺無論思考上面啦，甚至係知識上面啦，我覺得經過同學之間嘅討論咧，我發覺無論喺我思考嘅角度方面，甚至乎係一啲邏輯思維上面咧，我都有好明顯嘅改變嘅。咁由於喺同學之間彼此間討論咧，我發覺入一件事上面真係唔單止得一兩個觀點嘅咯，有好多神奇意想唔到嘅觀點咧，原來咧都會喺同一件事上面咧出現到嘅。咁所以令到我喺以後對思考一件事上面咧，會更加認真咁樣去考慮清楚佢有幾多方面值得去思考咯。咁同埋喺知識上面嚟講咧，因為始終好多時知識就真係無限㗎。咁所以咧，唔單止學習咧係唔單止由老師去教授咯，某程度上同學之間所唔同認識得唔同嘅知識咧，互相之間係一種討論咧，會帶出好多新嘅知識俾我哋去認識啦，甚至乎係去增長到我哋嘅各方面嘅範疇啊，真係唔同咗啊！同埋同同學之間個關係亦都係和諧咗咯。咁雖然係討論，但係可以真係做到一個和而不同嘅境界㗎，真係會做到。同學之間佢係除咗會接納到對方唔同嘅觀點，就算係對你自己嘅批評都好啦，接納完之後咧，仲可以作出一啲改進啊，或者修正啊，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好難忘啊呢個。咁你又咁難忘咧，我哋再講多少少，由你再開始再講過咧嚇。可唔可以講下咧？你頭先講得好好啦。咁呢啲平時呢一個咁特別嘅經驗咧，同你平時喺學校咧，嗰啲有咩分別咧？同埋你又講下，你都開始講咗少少㗎啦，就係話咧，你呢一種咁樣嘅知識源頭嘅學習經驗咧，對你將來讀書啊、升學啊，其實有咩影響咧？咁即係講下同平時學校嗰啲經驗有咩分別？咁特別對你將來有咩影響或者幫助咧？對於平時喺學校學習嚟講咧，就算老師幾咁盡心盡力，令到個課程更加有特色，更加有趣都好，始終俾我哋感覺係一種填鴨式嘅教學咯。即係始終有好多時自己唔係咁想學嘅地方啦。但係相反，喺同學之間討論咧，係真係一種自學嘅形式嚟嘅咯。我覺得好多時，既然你肯作出討論，自願主動性咁討論的話，咁你即係表示你自己係願意去吸收一啲嘢，去得到一啲知識。咁相對嚟講，我覺得學嗰啲喺討論之間所學到嘅嘢咧，就真係會有高效率，同埋會深刻好多咯，所記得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起傳統即係平時喺學校嘅教學嘅差異就在於呢度咯，亦都好就好在呢度咯。咁
由於喺知識平台上面咧，佢有個叫英架嘅輔助軟件嘅，就係咧幫助我哋去打一篇文章嗰陣時咧，作出一種指導嘅。咁所以咧比起平時喺學校學習咧，始終有陣時寫緊啊，或者甚至寫篇文章都好啦，會比較亂咯。咁同埋亦都係未必有咁多嘅機會俾我哋去練習一啲寫一篇文章啦。咁但係喺討論嗰陣時咧，咁由於有呢個指引喺度啦，咁令到我哋咧更有系統咁樣寫一篇文章。有陣時寫完之後先發覺，原來我自己亦都可以寫到一篇咁大篇文章。我縱然個題目可能係比較狹窄都好。咁所以我覺得自己真係會喺度學到一啲邏輯思維上面啊，甚至乎寫文章上面嗰個系統性，我都學到好多嘢咯。第時冇咗嗰啲英架，咁你點算咧？咁由於呢個只係一個輔助性質啦。咁當你熟習完嗰種寫作模式之後，正就係由於熟習完啦，咁所以我覺得對於我平時喺學校，就算喺文化篇章上面，甚至作文上面，我都覺得我自己諗嘢方面咧會有系統好多咯，會好自然咁依翻嗰個層次出嚟，去逐步咁諗嘢咯。所以我自己覺得，起碼我而家作文或者寫文章咧個水平會高咗，比以前高咗好多。雖然唔係話好嚴厲啦。一般嚟講，你覺得乜嘢係好嘅學習咧？你會做啲咩嘢能夠令到多呢啲好嘅學習多啲發生咧？好嘅學習，我覺得起碼個氣氛，個學習氣氛一定要好啦。咁同學之間亦一定會好主動、好勇於咁樣去自學、去發表自己嘅意見咯。咁我覺得個好嘅學習，我覺得最基本一定要做呢幾樣嘢咯。我覺得就係。咁老師做多啲咩嘢？呢啲嘢先發生到啊？校長做多啲咩先發生到咧？做多啲咩嘢？反而係唔好做多啲咩，唔做多啲咩就唔係好，反而係放開多啲咩先啊！係啦，唔好做，俾多啲即係俾我哋多啲空間，我哋去發揮咯。反而我覺得咁樣會更加令到我哋去做到我哋預期嗰個效果咯。咁即係上堂唔出聲啊，定係點咧？咁講個句老師咁而目前呢個教學嚟講，老師可能就係真係一個教導你嘅人啦。咁但係我覺得咁其實唔係話教到你好耐嘅，話可能10幾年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漸漸老師嘅角色可以由一個真係教授你嘅人變咗一個指導一個導師咁樣指導你做一件事嘅咁樣，喺側邊從旁協助咯。咁由於就算真係將來出嚟社會做事，咁到時候你真係到時候你自己去做一件事，自己學一件事嘛，咁到時候可能甚至乎直情冇人教你嘅喎，咁就要自己去學。咁老師所以只係你細個嗰陣時，當你好彷徨嗰時，俾少少指導你咯，自己去搞掂晒啲嘢咯。咁所以我覺得老師嘅角色應該係咁樣先至係令到一個學習係變得好嘅最重要嘅個方針咯。最後就想問你，咁